叫做 Google Developer Expert， 咁啊，即係佢哋有一啲咁嘅 program， 咁啊，即係我係 AI 嗰一個 category 咁樣啦。咁都俾我30秒好快咁搶少少時間介紹，打下廣告介紹下我公司先。咁我公司叫 OurSky 啦，咁我哋有2個產品啦，一個叫 Off-Ear， 一個叫做 Bonix AI 啦。咁我哋 Bonix AI 咧就係用嚟做一啲 document workflow automation 嘅。咁照計咧，我夠膽講話咧，只要你係香港人，你都有間接咁用過我哋產品嘅。例如咧，好多香港嘅商場咧，而家咧你做呢個泊車優惠同埋儲呢個 loyalty program 積分咧，佢都可以直接以前你就行去 Pursue， 而家就可以直接攞個電話影咁樣就可以 scan 咗件事就自動攞㗎啦嘛。咁基本上面而家你大貴嗰啲商場，即係 Landmark 啊、希慎啊、K11啊、嗰啲全部都係用緊我哋㗎啦。咁就算你唔去商場咧，咁另外咧就係咧，譬如好似早幾年咁樣 Covid 嗰時候消費券，大家都問政府攞錢㗎嘛，係咪先？咁嗰陣時候咧，如果你有用消費券，你有去 upload 自己嘅身份證啊，或者申請嗰啲 DBS 啊、upload PR 啊，都會用到我哋嘅。咁後邊都係用我哋嘅 API 去 scan 你個 journey transcript， 然之後就攞翻嗰啲日期啊、地址啊、時間啊咁樣嘅，係啦。咁另外一個我30秒都開過咗啦。另外一個產品咧就叫做 Off-Ear 啦。咁 Off-Ear 咧，我哋做咧就係做呢個consumer identity and access management 嘅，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好似 Auth0 啊或者 Pcard 啊嗰啲咁樣。咁我哋香港都有唔同嘅客嘅，即係譬如你可能你用譬如你公司如果係買呢個 Bupa 做呢個保險嘅做呢個醫保嘅話咧，咁你嗰個 login 嗰個 biometric login 咧就係用我哋㗎啦。咁我哋呢個咧係一個 open source project 嚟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支持下，即係唔買咧都可以去 GitHub 度咧就留個幫我哋就留個星星咁樣啦。好啦，咁廣告時間完結啦，咁我講下今日嗰個主題啦，係啦。咁頭先講咗大家啦，都有好多朋友就中意睇 NBA 嘅。咁咧我自己都係好中意打籃球啊，今晚都去9至11都喺荃灣打嘅啦，我睇 NBA 嘅。咁所以咧，既然我哋公司咧成日做啲 machine learning project 咧，就幫助一啲咁慢樂嘅資本家咧去處理呢個唔同嘅workflow 咧，咁有時都想做一啲自己爽嘅嘢，好玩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無聊咧就整咗一個叫做 Slam Predict 嘅嘢。我先俾大家睇睇，因為之後啲嘢咧就好悶㗎啦，即係唔係好悶，即係講啲 machine learning 嘅嘢啦。咁我先俾大家睇睇，其實嗰個 Slam Predict 係乜鬼嘢嚟嘅先。咁咧個網站就好簡單嘅啫，你入到嚟咧，我就會 show 俾你下一場 NBA 嘅賽果。不過有時因為一個時差嘅關係咧，咁就可能會有啲唔同咁樣啦。咁會 show 一場俾你睇啦。咁譬如如果係呢個頭先話有睇 NBA 嗰啲，如果覺得金塊同埋 Warrior 打嘅話，邊隊會贏咧？覺得金塊會贏嘅舉手。OK， 覺得 Warrior 會贏嘅舉手。後邊好明顯嗰個係 Curry 粉絲，不過因為話 Lakers 贏嘅多啲，咁所以我哋今次就撳 Lakers。係啦，咁 AI disagree， 因為佢認為呢一場嘅話咧就係 Warrior 會贏。咁咧佢除咗贏，佢想話佢會贏之外咧，佢會有一啲AI model reason 嘅，即係會講翻點解佢覺得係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咧，如果你撳入去咧，咁就其實就冇咩㗎，其實冇嘅，後邊就係基本上面就係show 翻晒嗰啲即係今個 season 嗰啲 prediction。你中意嘅話咧，我哋其實由上個 season 開始咧就做㗎啦。咁所以其實咧，你可以撳翻晒佢之前嗰啲 season 都得嘅。原來頭先我開嗰個係呢個，係咁唔緊要，你可以睇到佢呢啲，即係可以睇到啱啱呢嗰啲日子啊、成啊咁嗰啲係啦。咁先可以翻先，係啦，咁樣。咁好似應該我估應該係嗰個 contract 死咗，所以其實佢照計咧就每日咧都會去update 嗰日嘅 prediction 嘅。咁就咁好。明 touch screen 我做乜想唔 touch pad 咧 ？OK， 咁其實個 UI 跟住個網站就好簡單嘅啫，其實即係都冇乜特別嘅，係啦。咁純粹係掃翻出嚟，咁所以人哋有趣嘅都係個 machine learning model 啦。咁所以頭先就講啦，就係我哋基本上係做呢樣嘢啦，
就係去有一個 deep learning model 去估 NBA 嘅賽果啦，咁跟住去 show 翻估賽果之餘咧，我哋從上個 model 咧會倒翻嗰個利潤出嚟嘅。咁大家見到呢啲嘢咧，第一個問題就係咁，你影得幾好先，幾準先咁樣。咁呢個 percentage 咧就係、其實我哋用我哋嗰啲 model 嘅 data 咧，即係 train 嗰陣時候咧，其實就用到18年嗰個 data。OK， 咁所以咧，其實理論上對我哋個 model 嚟講咧，之後嗰啲全部都係 prediction 嚟㗎。咁當然其實係可以 update 翻嘅，咁但係你知呢啲 side project 啦，通常啲同事都係忙到七彩㗎嘛。咁啊，即係唔會得閒真係成日搞佢㗎啦。咁所以就比較容易得閒 update 翻嗰啲 data。咁我哋個賽果咧，基本上我哋咧就唔知大家不過今年好似佢哋冇咗啦。以前咧有一個網站咧，美國最多人睇嘅咧，就係即係用呢個數據去估嘅啲賽果咧，就係有個叫做587，即係總之3個數字我唔記得咗個網站。咁咧我哋咧啱好咧平均嚟講咧，我哋咧就準過佢1.幾%啊，即係起碼咧我可以話我哋呢個咁嘅超級side project 版嘅一個 prediction 咧，就好過呢個美國其中一個最有名嘅一個估計賽果嘅網站。咁咧你見到60幾%，即係我哋會講咩咧？其實我哋個網站都不斷咁重複呢句説話嘅，就係比賺公字準少少嘅咁樣，準過你賺公字係啦，所以都還好嘅係啦。咁train model 咁一定有 data source 㗎啦。咁我哋 data source 喺邊度嚟咧？咁我哋其實就係用呢個 basketballreference.com。咁呢個網站咧就 keep 住咧會即係佢本身其實個網站自己會 keep 住 update 即係每一年嘅賽果嘅。咁我哋 train model 嗰時候咧用嘅最舊嘅 data 咧都係喺呢個網站上面嘅。咁如果咁 obviously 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免費嘅網站啦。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咧，而家出邊咧，如果你肯俾錢嘅話咧，其實咧就會有啲網站度有更加多嘅 data 嘅，即係可能細緻到每一個 play 啦。佢喺唔同個時間有咩 move 啊？甚至乎我見過嗰啲係有啲俾錢嘅話咧，佢呢啲時候做咗 pick 啊、成啊咁都可以攞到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咁 side project 唔會要求咁多啊，免費嘅收入就用住先。咁所以我哋主要嘅 data 咧都係用呢個網站嘅。咁我哋其實會靠嘅最重要嘅 data 咧就係用呢個 player log。咁 player log 即係咧每一場比賽入邊。每一個球員佢嗰個 statistic 係啦，即係我哋冇一個係話你每一個 quarter breakdown 佢做咗啲乜，但係我哋有用翻佢最簡單，你平時睇完波，例如嗰個 box score 會有嗰啲 player stat，亦都即係可能你打 2K 咁樣，咁咪見到差唔多啦。咁其實我哋呢個雖然係一個 side project 啦，我哋都好認真嘅，我哋有做少少呢啲 technical review 嘅。咁其實咧，如果你話以呢啲咁樣去 predict 賽果嘅 model 嚟講咧，其實咧你大概可以話咧係有3大類嘅。咁一類咧就係可能就係一啲team 嘅，我都係開我啲錄視我驚，都唔緊要，我繼續講先。即係會有3大類嘅。一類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叫 team based 嘅。team based 嘅意思就係咧佢係用 team 做一個單位，然之後用嗰個 team 去做過啲乜去比較嘅。咁譬如頭先講嗰個好似叫 538嘅，嗰咧佢就其實佢多少少，因為佢會用嗰啲 Elo score，即係我諗可能有研究開呢啲嘢嘅會知，即係佢係一個 ranking score 咁樣啦。咁佢用 team base 去做嘅 ，OK。咁另外一個 approach 咧就係 player base。咁 player base 係類似我哋而家做呢個方法，就係用每一個球員去做嘅 ，OK。咁第3類咧就係有一啲叫做 network base。咁咩叫 network base 咧 ？network base 就係譬如我唔知道大家相唔相信呢樣嘢啦。譬如舉個例子，你可能會覺得如果 Steve Curry 頭先 Warrior 嘅 fans 話 Steve Curry 同埋 Kurt 一齊打咗咁多年波，即係佢 as 佢嗰個 coach 係一齊打咗咁多年波，咁佢哋應該強啲嘅喎，係嘛？即係佢哋一齊咁多年或者兩個球星，即係可能我突然間諗到第2個添，即係以前嘅立邦同埋艾榮咁樣，一齊打咗好多年，攞埋總冠軍啦。咁佢哋或者佢 Jordan Pippen 咁樣一齊打咗好多年，咁應該強啲嘅喎，係嘛？咁 network base 嘅 model 咧就會 take 嗰個player 同埋嗰個可能 even 嗰個 coach 佢哋嗰個關係咧，就會做一個 feature rating 去做佢
as 嗰個 input 去做去 train 一個 model 咁樣咯。咁頭先講咗啦，因為我哋呢個 model 咧係一個 pair base 嘅 model 啦，咁所以pair base 嚟講咧就係、我想問下我嗰半個鐘扣唔扣翻頭先？翻佢應該翻10分鐘。好掂啦，咁我慢慢講。咁咧因為我哋係一個 pair base 嘅 model 嘛，咁所以我哋主要咧就係、用頭先講就係球員嗰個去砌一個 feature vector 啦。咁我哋砌 feature vector 就都係一個即係如果大家都係讀 AI 或者即係以前讀書嗰陣時，我上嗰啲 ML 堂最 standard 嘅 ML 啦，係 standard 部冇得再 standard 嘅。咁因為一場波咧，佢哋咧就會一隊 NBA 嘅球隊咧就會 register 13個球員，咁兩隊一齊打咧就即係話咧總共咧就有26個球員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26個球員頭先講嗰啲 statistic 就砌成一支vector，咁就可以去做嗰個 prediction 啦。咁如果大家唔係好熟知嗰個 pair log 入邊有啲咩，咁呢啲就係一啲啦，即係我哋佢哋打咗幾多年啊，年紀啊，嗰啲3分2分嗰啲數量啊，命中率啊，有冇personal foul 啊咁樣，咁同埋其中一個最緊要就係 margin victory 啦，咁每一個 pair 就有5個 item 啦。咁另外咧，因為我哋係做緊個 prediction 啊嘛，咁 time series 上面嗰個 dimension 咧，我哋咧就係用之前佢第 n 場嘅。即係話我哋唔係淨係用佢而家嗰個即係嗰個嘅，我哋係用佢之前 n 場嘅。咁咧我唔好記得 exactly 個數字啦，好似我哋即係我啲同事有試過嗰個 window 要攞幾多場，咁好似大概係100場左右，即係再多其實又唔好影響佢之後嗰啲嘢，係即係可能以前阿 Paul George 好勁咁樣，而家大家喺度等緊今年咧，其實好似開季打得唔錯啊咁樣咁啊，嗱幫出翻嚟，跟住衰咗咁啊，抵你死咯，你除咗阻住晒咁樣，係啦。咁所以頭先咁講啦，咁我哋會攞嗰個球員以前嘅即係 N 場 game 嗰個資料啦。咁其實就用一個 LSTM 去一路每一場咁樣去update 啦。咁佢LSTM 其中就係佢有個 internal state 啦。咁最終佢即係 run 晒咁多場 game 之後咧，嗰個 final state 咧就係我哋嗰個 pair vector。咁呢度有啲即係details 啦，即係譬如包括原來我哋有識得 n 嘅，係 n 係64啊，唔係100啊，sorry 係啊，個 n 係64啦。咁另外有啲係即係我哋個 LSTM 有幾深啦咁樣，咁呢啲係一啲 detail。咁咧我哋砌咗嗰個 pair 嗰個 vector 之後咧，咁到最尾咧，我哋都要 train 一個 model 出嚟㗎嘛，係咪先？咁我哋 train 嗰個 model 嗰 part 咧，咁我哋其實就係頭先咁講，每一場 game 咁樣執埋一齊，咁跟住咧就放喺個 FCN 嗰度就做咁樣。咁其實到最尾咧，我哋出到咧就出緊個 probability of home win 嗰個機會率。咁跟住頭先大家見到嗰個每一個 game 嗰個 percentage 咧，就係run 完之後咧，最終會出嚟嗰樣嘢。咁成個嗰個玩法就係咁樣。咁跟住買法就個 cron job 每一日咧就去 update 翻嗰一個即係攞翻同日之前嗰啲咁嘅攞翻嚟，咁跟住 cron job 佢攞翻一次，跟住 update 翻 save 翻嘅 data， 就去到你網站上面係啊，整個 JSON 咁樣，跟住就去到你頭先見到嗰個網站上面嗰啲咁嘅 visual graphic， 咁就話俾你聽每一場 game 嗰個 prediction 咁樣。好啦，咁頭先就有講啦，咁我哋除咗想 predict 佢嗰個贏同輸之外咧，咁我哋仲想去解釋點解覺得佢贏定輸㗎嘛，係咪先？咁呢個就牽涉到一個model explainability 嘅問題啦。咁要處理呢個 model explainability 咧，咁 very surprisingly 咧，其實發現咧好似對上嗰即係 LLM 出現咗呢幾年之後咧，其實都唔係真係有好多好大嘅進步嘅，我又見到都係好多啲 paper 啊，都講嚟嚟去都係即係都係5-6年前嗰啲 idea 咁樣，跟住就大家翻落去而家嗰啲嘢度。咁所以呢一邊咧都真係有少少，即係我覺得呢個 AI 界都有少少奇奇嘅。咁我哋做呢個 project 咧，我哋就用一個
即係一個我唔知叫佢 algo 定 paper 因為佢咁 paper 係識取啲嘅。咁我哋就用呢個 algo 咧，就係去幫我哋咧，就話俾我哋聽到底頭先我哋有咁多個 feature， 到底我哋而家 predict 呢個 game 嗰個賽果入邊，邊一個 feature 係最 significant？ 咁跟住我哋睇 list out 翻。咁實際少少講，即係咩意思咧？即係等我講一場波有26個人啊嘛。咁如果我 predict 譬如頭先講 Nuggets 對 Warrior， 如果係佢頭先話係 Warrior 贏有冇錯？係啦。如果係 Warrior 贏嘅話，到底係因為乜嘢原因？係啦，到底係因為邊一個人嘅乜嘢嘢？即係譬如嗰個，即係可能譬如佢其中一個就係話，可能就係因為 Steph Curry 嘅3分嘅命中率好高咁樣，對上5場嘅命中率好高咁樣，係啊，可能即係其中一個佢咧可能係咁。咁你有一個 list of 嗰個 feature 嘅 significance 咧，咁我就可以整到一個 list 出嚟啦。咁我就可以話，咁但係咧，其實咧老實講咧，我哋自己做完之後睇落去咧，通常都唔會係咁明顯嘅。即係譬如如果你頭先 Warrior 對 Nuggets， 跟住你 predict 話 Nuggets 嘅。咁係人都會話一定係 Jokic 有2節攞50分行落樓啦，咁樣三節夠鐘打卡翻去睇馬。咁通常都冇喎，通常都唔會喎，即係通常你估係唔到喎。即係通常我哋見到咧，最尾佢哋會話一個唔知邊個球員咧，因為佢最近咧對住另外一啲隊嘅嗰啲比賽嗰陣時候咧，射3分射得好準啊，咁所以就覺得佢個背咁嘅。咁啊，所以呢個都幾有趣。但係對我哋嚟講咧，我哋其實冇辦法去 explain 嘅，因為佢係嗰個。即係 n-dimensional space 話俾我聽，佢係重要啲啫嘛，係咪先？咁常人點可以理解咧咁樣？咁但係就好有趣，即係佢可以嘗試去俾到你一個量化嘅方法去講呢個 model 到底點解會出到呢個 prediction。咁頭先你見嗰個喺個網站上面就係一個 list 啦，即係一個文字嘅 list 好簡單咁樣 show 啦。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將所有嗰啲 feature 嘅 significance 咧，plot 出嚟嘅話咧，其實可以 plot 到一個 contribution heat map 出嚟嘅，咁就係大概係咁樣。咁你就會見到呢一個係攞 model 入面抽，即係隨手抽一個即係一場比賽嘅 heat map 出嚟做 sample 啫。即係你就會見到佢可能就會話其實即係頭先講過一紮 feature 入邊，其實邊啲係重要啲咁，佢就有一個用顏色去 indicate 話俾你聽點樣重要法啦，係啦。咁當然你 show 呢個 image 出嚟俾人睇咧，啲人就會覺得即係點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再簡單啲，我哋就係即係將佢純粹係數字咁排做一個即係 descending order， 跟住就變成文字咁就嘔出嚟。咁中間都即係要寫啲 code 嘅，即係你嗰個要有個 conversion 嘅。咁但係其實又唔係好複雜，但係你大概想得到，其實就係一個咁嘅 image。當然啦，呢個係頭先講得好強調啦，呢啲係一啲即係好頹嘅即係 side project 咁樣啦。咁其實就有好多嘢係可以 improve 嘅。咁其中一個咧，其實我哋覺得最重要嘅一個即係一個可以試嘅位咧，就係既然我哋都做得一個deep learning model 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執好多唔同嘅 feature 落去嘅啫，咁樣。咁其實而家呢個 model 咧係有少少咧係唔完美嘅。個唔完美嘅地方係乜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其實全部嘅無論佢邊一場嘅 prediction 咧，其實佢成日咧到最尾咧都係最尾嗰個最 significant 嗰個 feature 咧，其實經常性都係 margin of victory 嘅，係啊。咁即係話其實即係咩意思？即係話其實你講到尾嘅就係話，你打完一場波，你入多過對面幾多分，咁咪即係贏咯咁樣。咁其實冇乜意思，即係你知打籃球成日都係咁噶嘛。你即係如果兩隊除非又係嗰啲3節收工嗰啲啦，如果咪打到第4節咁樣，其實我啱啱出嚟之前睇咗 Warrior 對 Nuggets 個 highlight， 喂，佢打到我肯定如果俾大家賭波，你睇到第4節最尾3分鐘兩邊爭2分，你估下邊隊贏，其實好難估，係咪先？咁所以其實應該有好多資訊咧，其實係收埋咗。即係你睇而家有啲 advanced stat 佢都會講啦，最尾嗰5分鐘個球員嘅 contribution 原來可以好唔一樣嘅。嗱，咁呢啲位我哋又要同 LeBron James，因為我之前睇啲 advanced stat 咧，原來 LeBron James 最尾5分鐘嘅 contribution 係好勁，即係比起譬如 Kobe Bryant 咁
我哋成日覺得Kobe Bryant 好 punch 咁樣，其實 Kobe Bryant 咧最尾5分鐘咧冇乜 contribution，但係幫精手好人，即係啲 advanced stat。咁但係呢啲 advanced stat 就係一啲用一啲簡單嘅數去做啦。放到去 machine learning model 嘅話，咁其實我哋會唔會有辦法？如果我哋可以攞到 play by play 嘅 data，OK，即係話我哋可以睇到，原來你去到最尾第4節最尾嗰 let's say 30秒，其實通常會發生咩事嘅 ？OK， 咁我哋嗰度其實可能係蘊藏咗一啲資訊去幫我哋去 predict 呢啲咁嘅result 嘅喎 ，OK。第二個我哋而家呢個 model 好明顯做唔到，唔需要靠 beta data 嘅情況咧，就係、其實你諗到嘅好多時候咧，頭先我睇 Nuggets 對 Warriors 嗰場就唔係啦，因為佢真係打到最尾嗰個 play， 最尾嗰一球，哇！你咁都入嘅 Wembanyama 跟住攞咗嗰2分，跟住就輸咗啦咁樣。係 sorry this play 我先睇過。咁咧跟住咧，但係有好多場唔係咁噶嘛。成日如果大家睇得多，特別係啲 playoff game 咧，佢打到最尾嗰分幾鐘咧。大家要做咩啊？犯規㗎嘛 ，OK？ 咁佢可能咧打到最尾嗰分幾鐘咧，其實爭2分嘅。不過最尾因為係咁犯規射罰球，犯規射罰球，咁佢個 margin of victory 咧就夾硬由爭2分變成爭12分咯喎，係咪？咁呢個又係完全喺我哋嗰個 model 入面係會 cater 到嘅，因為我哋只會見到就係話，哦，完咗之後。個 margin of victory 係咁多，或者嗰個球員射咗好多球罰球咁樣，佢最尾嗰分零鐘射咗好多球罰球，同佢之前做嘅嘢有咩關係咧？係咪？咁呢啲亦都係我哋而家嗰個 model， 如果只係用 Taylor base 嘅一個statistic 咧，其實我哋係攞唔到嘅。咁所以咧，呢個頭先講呢個咧，亦都牽涉到另外一個就係一個我哋即係我哋唔好知點解佢好就係我哋叫做 real plus minus score， 即係我哋可唔可以攞翻一啲即係嗰個比賽打到一半，即係譬如我哋咧 say 啊，我哋第1節、第2節、第3節、第4節，甚至乎中間唔同嘅時間，其實我哋可以知道，如果我哋扣除咗頭先講嗰啲即係瘋狂犯規嘅時間啊。或者喺我哋嗰個 dataset 入邊，其實有一啲比賽 ，sorry，Jokic 已經完結咗啦第3節，跟住第4節就係咩咧？就係、是、垃圾時間。咁你又係同一個問題啦，垃圾時間，即係阿立邦丁個仔都可以攞8分啦，係咪？咁嗰個8分有冇意義咧？咁樣咁好明顯個 value 唔一樣啊。咁所以我哋另外一個。我哋覺得應該個 model 可以改善嘅位就係佢哋捱得到呢啲咁嘅垃圾時間啊，呢啲成就做一個叫做 real plus and minus score 就可以知道呢一啲咁嘅嘢啦。另外一個我哋而家個 model 會處理到咧，就係、你睇嗰個 stat 嗰陣時候咧，當然佢會有分數啊，助攻啊、block shot 啊、時間咁樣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你去受傷咧，其實係應該有一個特別嘅處理嘅，包括咩嘢咧？包括你其實即係有時你如果見到啲 advanced stat 咧，佢哋都成日都會講嘅就係、是，其實啲球即係呢個因為 NBA 係一個好龐大嘅產業啊，咁所以咧佢哋甚至乎有啲人就係有做一啲 model 咧，就係嘗試就係，其實原來啲球員受傷咧係可以 predict 嘅喎，即係佢受傷之前其實佢可能其實已經有少少。即係有時啲大家打波唔係，即係你準備拗柴嗰陣，你通常你都唔係佢哋好精神㗎嘛，係咪先？咁你可唔可以攞呢啲 data 出嚟咧？或者你受完傷之後翻嚟，其實你應該要有一個 penalty。OK， 咁呢一啲咁樣嘅資訊咧，而家暫時喺我哋講 model 嗰度咧，對佢嚟講用我哋頭先砌嗰個 feature vector 嘅方法咧，其實就冇辦法嘅，冇辦法去 embed 到呢啲資訊俾佢嘅。即係或者可能有少少嘅，即係個 LSTM 嗰個。即係佢可能做嗰個 state 嘅手能會有問題，但係我哋冇好 explicit 嘅一啲嘅嘢，係啦。咁呢啲係一啲方向。咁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問，可能即係我應該可以大家吹下水問下嘢，或者講下波咁樣啦嚇。咁但係如果大家我 predict 得到，其實係我哋成咗會好 common 問完我哋嗰陣的，而且我問自己咧，亦都問咗自己2個問題嘅。OK， 一個問題就係而家籃球，即係頭先我 basketball reference 個網站，佢好多咧都係啲基本嘅 box score 嘅 stat 啦。咁而家有好多 advanced stat 㗎嘛，即係嗰啲咩真實命中率啊，咩好複雜到我連個名都唔記得㗎啦，即係而家有啲有冇用咧？咁我哋的而且確咧試過
crawl 一啲 ESPN 啊嗰啲，佢哋有啲咁嘅 advanced 嘅啲地方嘅有集翻嘅 data 翻嚟。我哋試過咧可能咧因為其實呢啲 stat 全部都係攞嗰啲。即係大家數學上，如果你哋有比較數學嘅第一件事就即刻話你都傻嘅，佢都係攞嗰啲嘢計出嚟啫，點會有佢啫？咁我哋試過咧，又即係你知有時呢啲 engineer 就係啲數學唔係好好型先去做 engineer 啊嘛，即係全部呢啲咁嘅嘢，咁咧就會唔死心嘅，咁但係試過真係唔 work 嘅。咁另外一個咧，最近香港講賭波啦，咁啲人成日話香港點講都賭波啊？我琴晚落蘭桂坊先見到啊，邊個同阿邊個喺度飲到夜晚2點鐘聽嗰場波，我即刻買少佢，即刻買佢輸啦咁樣。咁我哋都會諗其實而家 ESPN 嗰啲網站啊，或者美國嗰啲八卦網站啊、Twitter 啊，有咁多人走去講，劉波咁樣，James Harden 琴晚又喺夜店飲到呼呼啤啤呼啦咁樣，會唔會可以用呢啲 data 去到 predict 咧？我哋冇時間做到咁深嘅，不過我哋有揾到 data 有人實試去做，即係做呢個 social network 嘅 sentiment analysis 去嘗試去 predict， 咁咧個結果咧係非常之差嘅，咁所以我哋都懶得嗰啲嘢，係咁呢啲就係我哋試過嘅一啲嘢啦。咁基本上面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好有趣嘅一個好細嘅 side project。咁啊今日就同大家即係時間關係就分享到呢一度，咁睇下係咪有5分鐘時間可以傾下偈啊？冇時間，好啊。咁係用4分鐘，大家想講下波又得，問下我公司做咩又得，講下呢個又得咁啊，可以睇下大家有冇想問。係大嗌咯，我諗都唔貴㗎。其實我想問下關於個準程度嘅，當然60%有啦，都幾準啊。咁就準個65至67啦，試過69嘅。我想問下，因為其實即係始終難度對之間即係派佢哋你話對方射咁樣，咁一定派佢哋係咪先？咁你會唔會其實有啲 baseline test 係我純粹係計排名高嘅排名低，或者佢估佢贏咁樣？你呢個 baseline test 係單嘅，唔係真係準幾多？我哋又冇真係咁做過，不過我哋有諗過呢個問題嘅。但係咧嗰陣時咧係咁意做嗰陣時候咧，我哋有望過下啲 data 咧，又好似唔係咁容易咁樣去，因為我哋喺度諗講都有啲位咧，我哋出 trade 咧，即係咧，譬如咧因為我哋呢個 pair base model 啊嘛，咁我有諗過呢個咧，其實俾我哋出 trade 咧就咧 team base 咧，其實你冇辦法算。不過咧，其實咧可能咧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咧，我哋好難預計嘅嘢就係。因為始終咧NBA 咧係一個好麻煩嘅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個比賽制度嚟嘅。佢哋有西岸東岸啦，咁啊西岸咧通常係咁打，東岸係咁打。咁就算咧佢啲球隊，一除非真係太魚腩嗰隊啦，即係譬如可能係我唔知啊，即係可能係今年嘅呢個小牛咁樣，咁即係瘋狂嗰隊 fans 係嚟嘅。咁咧除非係咁 extreme 咯，otherwise咧其實咧又好難咁樣咧用 team base 嗰啲方法咧去做嘅。即係 team base 咧，其實我哋睇過咧啲發出咧。甚至會差過扎色仔嘅老實講，因為咧其實，但係你諗一諗咧就會諗到點解嘅，因為咧其實咧，譬如咧你成日打到咧去到個賽季剩翻1/3嘅時候咧，因為佢同一邊嗰啲人係咁打，即係佢西岸東岸就可能成個 season 就打2場嘅，咁所以嗰啲人另計啦。但係如果成日係咁打嗰啲咧，其實可能佢呢個 season 已經對戰第4、第5次咁樣。咁跟住咧，你去到個賽季剩翻1/3嗰陣時候咧，其實有時咧嗰啲隊咧直情咧都唔係想贏嘅。即係佢純粹佢喺度玩緊個排名啊！即係我特登輸喺度魚腩，你今日以一架我唔使對，我打 P.O. 嘅時候唔使對咯咁樣。咁所以其實嗰啲都好難去即係係啦。咁所以簡單有問題。你頭先講咧，我哋係未做嘅，係啦，我哋有得吹過。但係如果 relevant 就係我哋嗰時候望過，我可唔可以好 team base 咁去睇呢件事咧？又發覺又唔係好大嘅。係啊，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諗過，而家係好頂人嘅。而家咧，我哋去 predict play off 嗰幾場波嗰陣時候咧，會覺得佢有少少 random 嘅，因為你諗下咧 play off 係完全唔同嘅。season 嗰時候咧，你係對隊對一次，跟住下一隊咁樣唔同噶嘛。play off 係我對你，可能對7場嘅喎。咁你7場咁好多時候咧，結果個唯一分別咧就係 home and away 啦。即係對上嗰5場其實係喂同我一樣，只有 home and away 啫嘛。咁又冇 play 埋 play 呢輪咁佢整乜鬼嘢咧？咁所以其實嚴格嚟講咧，我哋而家呢個 model 咧，其實唔係好做到 pay off 嘅。多謝。1分鐘有冇人想講其他嘢或者
好就多謝大家，係。